恒指重新企穩26000，究竟嚟緊係咪見底呢？而保險股似乎已經偷步升緊咯。Hello，你好，我係 Aaron 啊。咁呢個全新嘅系列呢，除咗分析大市同個股之外，仲會同大家分析下唔同嘅行業板塊嘅。咁首先 Part 1呢，就會用10分鐘同你解讀今個禮拜港股唔同板塊發生緊咩事，而家市場最新嘅熱點板塊又係邊個呢？如果你唔想錯過最新嘅行業板塊動向，就記得要訂閱呢個頻道啦。咁 Part 1分享完行業板塊，Part 2當然就係分享個股啦。阿里巴巴今個禮拜小幅回升，咁究竟係見底定抑或係反彈呢？另外上一條影片有觀眾問我嘅百度同埋中移動，咁喺 Part 2嘅部分呢，都會詳細去分析嘅。如果你唔想錯過最新嘅行業動向同埋市場嘅機會，就記得要訂閱呢個頻道啦。順帶一提，大家記得加入我嘅免費群組啊，確保你唔會錯過最新嘅分析影片。喺留言區嗰度有個連結，就可以加入我嘅免費群組噶啦。好，首先 Part 1呢，就用10分鐘去睇睇港股今個禮拜唔同板塊發生咩事，同埋最新嘅熱點板塊喺邊度呢？咁首先睇睇左上角嘅銀行股啦。咁睇翻銀行股嘅話呢，其實普遍呢，今個禮拜嘅表現都係唔差嘅。咁右邊呢度呢，其實係個周線嚟嘅。咁咧見到銀行股，工商銀行為例咧，其實都係先跌而後升嘅一個狀態。咁啊，建行亦都係先跌後升啦，中國銀行亦都係類似嘅走勢嘅。咁啊，招商甚至係反而先跌後升，由陰變陽。咁所以銀行股今個禮拜普遍走勢都係唔錯嘅。咁配合翻恒指今個禮拜咧，其實都係先跌而後升嘅。咁所以銀行股板塊大部分嘅一啲領頭股咧，其實都係跟到恒指今個禮拜嘅一個走勢嘅。咁啊，中銀為例啦，咁都係先跌而後升，咁其實都係跟得上恒指今個禮拜嘅走勢。咁當然銀行板塊有個別嘅股票走勢比較差啲啦，例如農業銀行啦，咁基本上係跟唔到恒指今個禮拜嘅走勢嘅。咁啊，匯控就幾好嘅，佢反而係冇跌過，而係直接一個上升。咁所以雖則話某啲個股係跟唔上恒指走勢，但係大部分咧銀行板塊嘅個股咧，其實都係跟得到嘅。咁所以銀行股咧普遍嚟講都係比較抗跌少少嘅。咁當然個股嘅部分去到後邊先講啦。咁但係呢度主要聚焦板塊方面嘅一個整體走勢嘅。咁另外我哋再睇睇保險業啦。保險業嚟講咧，今個禮拜最出位嘅咁一定係兩隻㗎啦。咁第一隻就係中國平安啦。咁啊呢隻咧都好開心啦，即係我揸咗個零月，咁啊終於迎來佢嘅一棍爆升啦。咁今個禮拜五嘅時候咧，單日就升咗6.7%。咁啊6% 單日嘅升幅嚟講咧。如果你睇平時科技股嚟講，咁啊當然冇乜奇怪啦。咁但係以中國平安呢種波幅嘅股票嚟講咧，6% 一日係好大嘅一個升幅嚟㗎啦。咁啊，中國平安呢隻股票咧，我都揸咗個幾月㗎啦。咁啊，由11月嘅10號一路揸啦，咁啊之後就經歷一個上落橫行嘅走勢。咁啊，去到今個月咧，終於係迎來一大棍嘅抽升。而中國平安咧，亦都係一個比較典型咧，喺回調市期間有一個短中期嘅一個跌幅，咁然後調整完就嗱嗱聲突破向上，升穿20天線，再一個高開高走嘅。而當日嘅成交量亦都係好誇張嘅，禮拜五係講緊9900萬股嘅成交量。咁呢個成交量嚟講，呢個升幅嚟講，其實對中國平安咧係絕對一個非常之強力嘅一個走勢嚟嘅。咁所以都不枉我揸咗一段時間，咁啊終於迎來佢嘅一個爆升啦。咁啊，保險業嚟講咧，除咗中國平安，另外一隻比較表現好嘅就係中人壽啦。咁中人壽亦都係類似嘅走勢，禮拜五嘅時候單日升咗5%，對中人壽嚟講都係一個好大嘅升幅嚟嘅。咁而且我哋睇翻中人壽嘅表現嘅話咧，其實佢係啱啱升穿咗呢個中期嘅一個橫行整固嘅。咁你可以見到咧，中人壽其實由大市調整以嚟啦，咁啊最近11月中嘅時候去到12月頭，咁呢半個月嘅時間呢，咁其實中人壽都係一個短中期嘅整固嘅。而今個禮拜五呢，除咗一個大升幅之外，中人壽亦都係升穿咗呢個整固區嘅。呢條整固區間嘅一條下降位呢，今個禮拜五中人壽係正式升穿咗嘅，而且成交量亦都係十分之巨大嘅，講緊9400幾萬股。咁所以你睇翻成個板塊入邊嘅領頭股咧，包括中人壽啦、中國平安啦，咁其實呢兩隻股票嘅表現都係唔錯嘅，而且都係一個突破嘅走勢嚟嘅。咁所以呢個板塊其實我相信嚟緊咧係會有一個唔錯嘅前景嘅。咁但係反觀翻友邦保險咧，咁就相對嚟講係弱勢少少，因為你可以見到禮拜五咧佢係冇去帶領住成個板塊嘅升幅啦，或者佢自己亦都係一個
板塊升緊，但係佢自己跌緊嘅一個狀態。咁所以友邦保險咧喺今波嘅走勢就有機會係跑輸㗎啦。宏利都有升嘅，但係高開低走，中規中矩啦。咁保誠唔錯嘅，咁禮拜五係升嘅，但係佢禮拜五相對中國平安或者中人壽嚟講就比較遜色少少。中國財險升嘅。中國太保都係升嘅，新華都係一樣非常之強勢嘅升幅，所以睇返保險業成個板塊呢，其實領頭嘅股票係升得幾好嘅，特別係中國平安同埋中人壽。咁而一個板塊如果領頭嘅股票升得好，雖則話其他股票有部分可能未跟上啦，咁但係只要領頭嘅股票升得好，有個突破性嘅走勢，咁其實嚟緊呢個板塊係唔會差嘅。咁所以保險業係嚟緊我都會比較關注嘅一個板塊嚟嘅。畢竟而家個市場個氣氛都係保守少少。你話科技業嗰啲呢，可能未必即時炒得起，咁但係起碼而家見到嘅就係保險業有少少行業轉勢嘅一個跡象啦。順帶一提，目前有大概3-4個嘅潛力板塊呢，我見到係開始慢慢轉勢㗎啦。而每一個潛力板塊當中都有幾隻嘅領導股啦，開始突咗個頭出嚟，有一個爆升嘅潛力。咁所以如果你想知道我嘅選股邏輯同埋選板塊嘅邏輯，喺我嚟緊嘅免費工作坊嗰度就會分享多少少啦，入邊會分享少少絕密嘅內容，係呢度唔太方便去講嘅。呢個工作坊係免費嘅，咁如果你想參加嘅話呢，喺留言區嗰度有個連結就可以報名噶啦。講開科技業，下一個板塊我哋不如睇睇媒體股啦。媒體股呢，今個禮拜首先睇睇 Bilibili 呢，其實整個星期嘅走勢，我哋睇翻周線圖，其實都係中規中矩嘅。雖然都係一個先跌後升嘅狀態啦，咁但係成個禮拜嚟講呢，其實都只可以話中規中矩，不過不失咁樣嘅。而美圖1357嘅走勢呢，今個禮拜反而係比較差啲嘅。佢係恆指升緊嘅時候，今個禮拜佢反而係逆市跌嘅，咁所以佢嘅表現呢係比較差少少嘅。快手方面呢，有個好微嘅升幅，咁但係其實都係相對大市或者其他保險業嗰啲板塊嚟講，都係比較弱勢少少嘅。咁百度呢，百度真係少數媒體股當中係叫做今個禮拜表現比較好少少。咁你可以睇翻成個板塊嚟講呢，其實媒體股係比較參差啲嘅，就並非話成個板塊向好或者係成個板塊向差，而係唔同嘅個股有一個比較參差啲嘅表現。咁所以如果你以板塊嘅角度嚟睇呢，媒體股或者一啲聯網嘅股票呢，其實佢哋相對嚟講就未必會食到一個板塊嘅加成啦。咁當然有某啲個股係可以跑出嘅，咁但係以板塊嚟講呢，就唔算話有個特別亮眼嘅表現啦。嚟緊亦都未必會係大幅跑出嘅。好，咁下一個板塊我哋再嚟睇睇線上零售業啦。首先美團方面呢，今個禮拜係一個牛熊爭持嘅狀態。相比起恒指今個禮拜係先跌而後升嘅格局嚟講呢，美團就比較跑輸少少啦。而巴巴呢，巴巴陣間後邊再講啦。京東集團方面呢，今個禮拜雖然係一個升幅，但係其實都偏向係一個反彈嘅格局。畢竟佢都跌咗幾個月啦。最近2個禮拜都只係一個好小幅度嘅回升。今個禮拜繼續係一個小幅度嘅回升。唔算特別亮眼嘅，係一個反彈格局。咁你可以睇翻線上零售業成個板塊嚟講呢，其實大部分嘅股票呢都只係一個微微嘅升幅，或者係一個反彈嘅格局，唔多股票係一個亮眼嘅表現嘅。即係比起保險業嗰啲，好明顯地有某啲少數嘅領頭股開始有個突破性嘅走勢。咁但係線上零售業就見唔到呢樣嘢。咁所以以一個板塊嘅角度嚟睇呢，呢個行業板塊似乎而家都仲係需要少少時間，未必會係即將跑出嘅一個板塊啦。咁當然當中仲有牽涉到阿里巴巴啦，咁阿里巴巴就跨好多個產業嘅，咁所以呢個我就留待 Part 2嗰邊再詳細啲去講啦。咁但係目前港股成個 picture 咁樣嚟睇嘅話呢，其實有亮點嘅行業板塊唔算特別多嘅。少數有亮點嘅幾個板塊之一呢，就係保險業啦。而且保險業仲係啲防守性少少嘅一啲資產。咁所以你見到目前成個市場氣氛係偏保守嘅。而有亮點嘅板塊都係有，但係你要識得揀，就唔係話前幾個月8月9月嗰啲科網股或者半導體股就已經唔係嗰一批啦，而係轉咗新一批比較防守性少少嘅產業。目前資金就係炒緊啲防守性少少嘅股票，所以選股上或者選板塊上大家要留意啦。關於板塊方面呢，最近幾個月都出現咗好大嘅板塊輪動啦。
如果你想聽聽深入少少嘅行業板塊分析，究竟而家市場嘅最焦點喺邊度呢？科技股會唔會復甦等等呢？咁呢啲內容喺我嚟緊搞嘅免費工作坊嗰度咧，會分享得詳細少少嘅。同埋每一個板塊當中有邊啲領頭股係最有升值潛力呢？呢個係我免費工作坊都會詳細去分享嘅。呢個工作坊係費用全面嘅，咁有興趣喺留言區嗰度有個連結咧就可以報名啦。如果唔識報名都可以留個言話俾我聽，咁我叫助理去幫翻你嘅。好，咁第二 part 嘅部分呢，我哋就嚟睇睇港股同美股大市嘅走向，同埋後邊少少嘅位置仲會分享埋阿里巴巴、百度同埋中移動嘅分析嘅。好，咁睇翻標普方面呢，咁標普喺上個禮拜有一段短中期嘅升浪啦，咁但係升完之後呢，今個禮拜就比較靜少少，都係一啲小波幅嘅上落橫行。咁目前嚟講呢，其實美股整體大趨勢咧，仲係一個啱啱突破完成嘅一個階段，因為你可以睇翻呢條黃色嘅下降軌啦，係自從10月29號同埋11月12號延伸出嚟嘅一條下降軌，咁代表住美股中期調整嘅一個下降趨勢啦。咁但係自從上個禮拜升穿咗之後咧，今個禮拜其實係有回測過呢一個下降軌嘅水平，咁然後回測成功冇跌穿嘅狀態下再上翻去嘅。美股整體嘅格局咧，其實都係尚算 OK 嘅，只不過就係目前嚟講咧，短線可能唔係好夠力，可能要短線上落一個短時間之後再繼續上啦。咁而睇翻個動力方面咧，美股目前嚟講雖則係一個上升趨勢啦，咁但係就上升嘅動力今個禮拜係有減弱咗嘅。咁所以我諗如果選股方面就要留意翻，要揀啲跑得出嘅板塊，跑得贏嘅板塊啦，就並唔係話所有板塊都係大幅上升嘅。所以美股嗰邊選股或者選板塊就要小心啲啦。而睇翻納指嘅話咧，其實同美股差不多嘅一個走勢嘅，咁都係上星期咧已經係突破咗呢條下降軌，趨勢上出現咗個改變㗎啦。咁但係今個禮拜你見到佢嘅上升動能咧開始慢慢減弱咗，咁所以美股整體嚟講都係一個上升格局。只不過如果你係追求一啲比較高少少回報嘅，咁就要識得揀板塊啦。未必個個板塊嘅上升動能都係咁強嘅。甚至乎個股都唔係每一隻股票都係一個非常之爆升嘅狀態，畢竟大市嘅上升動能開始慢慢減弱咗，咁所以要識揀股票同埋識揀板塊咯。順帶一提，富途牛牛都係我用得比較耐嘅一款交易軟件啦。牛牛都係一款比較新手友善、比較易上手嘅軟件嚟嘅。入邊除咗功能比較齊全之外咧，期權、期貨、牛熊、認購證等等唔同嘅工具都係一應俱全嘅。如果未開戶嘅朋友咧，而家經我嘅優惠碼去開戶嘅話，仲可以攞到1800蚊嘅回贈嘅。咁所以大家唔好錯過呢個難得嘅機會啦。喺我留言區有個連結咧，撳入去就可以見到開戶嘅詳情噶啦。好，咁下一 part 咧，我哋就嚟睇睇恒指嘅走勢啦。咁恒指咧，其實最近個一個幾月咧，都係一個上落橫行嘅狀態嘅。咁你可以見到，自從11月中以嚟咧，由27188點嘅高位咧，一路就回落到25178點嘅，亦即係話中間係回咗差不多2000點。咁而去到11月尾開始嘅呢兩個禮拜咧，咁其實都係一個比較細波幅嘅上落橫行。咁所以其實恒指已經橫行咗差唔多1個月㗎啦。咁但係如果大家細心啲留意嘅話咧，其實最近幾個星期嘅橫行咧，個波幅係細咗嘅。比起前邊11月中嘅呢一段跌幅咧，係講緊差唔多2000點。但係最近嘅跌幅咧係開始收窄咗，或者叫做波幅係收窄咗。咁呢一種市況通常就係暴風雨前嘅寧靜嚟嘅。通常市場窄波幅橫行咗一段時間，就係差不多爆邊㗎啦。而睇翻恒指今個禮拜嘅整體走勢嚟講咧，成個禮拜係先跌而後升嘅。咁禮拜二嘅時候咧，曾經係升到高位26264點，咁正正就補咗17號同18號中間呢個裂口位嘅。咁補完裂口就回落啦。禮拜三係跌咗300幾點嘅，但係禮拜四五咧都係回翻上去。成個禮拜嚟睇嘅話咧，就係先跌而後升嘅一個格局。咁所以暫時嚟講咧，恒指其實都叫做係硬淨企得住嘅。咁你見到最近兩日咧，去到100天線亦都係跌唔穿。咁所以恒指目前其實都係算硬淨嘅。而配合翻啱啱所講啦，就係恒指係一個上落橫行嘅狀態，而最近亦都係個橫行嘅波幅開始細咗，跌幅收窄咗。咁所以配合埋呢點嚟睇嘅話咧，其實恒指向上爆邊嘅一個機會咧係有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哋點樣可以 confirm 到咧？咁我諗一個關鍵位咧就會係2號嘅呢個頂啦。
26,264。咁呢度係一個比較關鍵嘅位置啦。除咗係今個禮拜個頂，同時間亦都係50天線交界嘅一個區間嚟嘅。咁所以26,263點咧，呢個位置係需要去到升一穿嘅。假如恒指真係可以繼續叫做係企穩今個星期呢一個低位，講緊25,600至到5,800嘅呢個區間，25,600至5,800呢一個區間咧係唔好跌穿嘅。咁喺唔跌穿呢個區間嘅時候，同時間亦都可以再向上升得穿啱啱所講嘅26,260點呢個位置，咁就會係一個最好嘅情況啦。咁如果呢一種行情出現嘅話咧，我諗向上望就會有幾百點甚至1000點嘅一個升幅嘅。因為向上望嘅話咧，其實再向上睇已經去到27,000嘅一個水平噶啦。自從10月以嚟嘅呢一條下降軌嘅位置，咁你可以見到10月2號同埋11月13號咧，其實係可以形成到呢個下降趨勢嘅。而呢條下降趨勢，假如恒指真係嚟個短期嘅爆邊、短期向上嘅趨勢嘅話咧，咁就有機會去到27,000，挑戰下27,000呢個水平啦。咁所以恒指目前嘅走勢就咁樣啦。咁我哋要做嘅就係等佢升穿26,263點。咁啊睇佢升唔升得穿啦。咁如果佢升唔穿呢個價位嘅話咧，咁都係繼續偏向係一個橫行市嘅。但係佢可以突破到呢個價位嘅話咧，先至有機會會出現一個爆邊，一個下一波嘅升浪會出現嘅。咁所以我哋要做嘅就係等待市場出現一個突破性嘅行情啦。咁當然港股或者美股有咩股票或者板塊容易爆升，當背後嘅選股邏輯係乜嘢？咁呢個我喺工作坊嗰邊再詳細少少去講啦。有興趣喺留言區嗰度就可以報名噶啦。而當港股假如真係突破嘅話咧，唔會所有板塊一齊升嘅，因為港股或者美股都好啦。啱啱由一個大調整，啱啱結束，重新入翻個升勢嗰個 moment 咧，通常係啲領導嘅板塊或者領導股跑出先嘅，其他板塊會喺後少少嘅階段先慢慢追上嘅。咁所以如果你要捉啲升幅比較強或者比較爆發式啲嘅行情咧，一定係捉啲啱啱跑出、最先跑出嗰幾個板塊，特別係嗰幾個板塊當中最有升值潛力嘅一啲股票。嗰啲股票就係市場由一個橫行趨勢轉為一個上升趨勢嗰個 moment。最容易捉到嘅一啲爆發性嘅升幅啦。咁啊喺我工作坊嗰邊會詳細講多少少啦，點樣揀到呢啲股票同埋板塊出嚟。喺留言區嗰度有一條連結就可以撳入去報名噶啦。咁啊呢個工作坊係費用全面嘅，入邊會有啲絕密少少嘅內容分享啦。喺留言區嗰度撳入去個連結就可以報名噶啦。好，個股方面咧，陣間就會分享下阿里巴巴啦。咁但係我哋先嚟講講百度集團先。咁啊百度咧今個禮拜五咧就一棍抽升咗5%。咁啊今個禮拜市場焦點就幾隻啦，包括前邊柏溫講咗嘅中國平安啦、2628啦，同埋仲有呢隻百度嘅。咁百度亦都係禮拜五一個大幅抽升5%。咁啊講緊當日咧係3000幾萬股嘅一個成交量。咁但係目前嚟講係咪升咗一棍就可以即刻叫做追入，定抑或係可以即刻買升呢？咁目前嚟睇嘅話咧，我自己覺得係仲要等多一段時間嘅，未係話非常之 confirm 佢係一個升勢嘅。原因係因為咧佢只係抽升咗一棍啫，咁但係一日係唔成勢嘅。而你亦都可以見到咧，其實佢收市嗰口價咧啱啱收咗喺50天線嘅位置上。咁比較可惜少少。如果佢叫做係收喺50天線之上咧，咁都仲好啲。咁但係佢啱啱收喺50天線呢個位咧，就唔可以叫一個有效嘅突破啦。咁再加上另外一樣嘢就係，你都見到呢條黃色嘅下降軌咧，其實都係比較百度嘅股價都係比較受制於呢條下降軌嘅。呢條下降軌 represent 咗10月至到11月，然後一直伸延到12月呢2個幾月嘅一段下降趨勢。而喺今個禮拜五一棍抽升嘅時候咧，其實你見佢最高係去到124.8嘅，咁呢個價位咧，亦都係升唔穿呢條下降軌嘅。咁所以短期嚟講咧，其實佢都仲係受制於呢個下降趨勢當中，趨勢上未有一個好明確嘅轉變。咁再加上啱啱所講50天線嘅平均線咧，佢收市價亦都冇辦法企喺上邊。咁所以我自己覺得目前嚟講都仲係要等一等嘅。究竟呢個只係一個短期嘅升幅，定係一個可以持續到嘅升幅呢？我覺得係要再觀望一陣嘅。好，下一隻嘅焦點股票咧就睇睇阿里巴巴啦。而巴巴咧其實
最近幾個星期咧都係一個橫行偏軟嘅狀態。咁你可以見到巴巴自從由10月頭以嚟咧，由186蚊已經係逐步落到而家嘅155蚊啦。咁最多觀眾關心嘅就係目前撈得未呢？巴巴究竟進入翻個升勢未呢？咁我目前呢刻嚟睇呢，其實巴巴都仲係一個橫行偏軟嘅狀態嘅，目前未見到一個好大嘅跡象會向上。原因有幾個啦，首先第一就係恆指呢，今個星期啱啱有提到呢係先跌而後升嘅一個格局，咁但係巴巴呢係先升而後跌嘅。你都見到佢係禮拜二衝到160蚊，即刻攞翻嚟嘅。咁巴巴同恆指係行緊一個相反嘅格局，咁所以呢樣嘢反映呢，巴巴未必係短期內資金會熱炒嘅一個板塊。咁當然巴巴嘅升值價值係仲喺度嘅，咁只不過唔係嚟緊呢一波即刻爆嘅股票啫。而我哋可以留意翻嘅就係呢，呢一條自從10月至到11月至到最近期今個禮拜二，其實佢巴巴嘅走勢呢都係受制於呢條下降軌嘅。好明顯地，你見到今個禮拜二呢升到去呢條下降軌嘅時候，再加上30天線交界嘅一個位置，亦即係大概160蚊嘅時候呢，就有一個好大嘅阻力，即刻回翻落嚟。咁所以目前嚟講呢，佢其實都係橫行偏軟，比較受制於呢段下降嘅趨勢。咁所以如果巴巴真係要有走勢上嘅一個轉變嘅話呢，最起碼要突破到30天線同下降軌交界嘅一個位置。咁但係我覺得再安全少少呢，其實係要破埋上面嘅50天線，咁樣會比較安全啲嘅。咁但係就目前呢一刻嚟講呢，巴巴都係比較軟身少少嘅，唔係好夠力上，亦都未破除到上邊一啲嘅關鍵位置。咁所以佢都係行緊一個橫行偏軟嘅格局。正如前面啱啱 Part 1所講啦，板塊呢喺最近幾個月係輪動得好犀利嘅。我知有啲觀眾可能仲係諗緊2-3個月前啲科網股或者啲 AI 股份或者係啲半導體股會唔會繼續有個升幅呢？但係板塊已經輪動咗啦。幾個月前嘅最爆嗰批股票，未必會係嚟緊爆升嗰批股票，因為每個月或者每一季其實會爆嘅啲板塊或者股票都唔同嘅。咁如果你仲係拿住2-3個月前爆嘅嗰批股票，其實目前嚟講就係一個比較冇乜力上嘅一個狀態咯。無論係巴巴定抑或其他半導體 AI 股、科技股相關，其實你見到都係呢1-2個月係比較軟身少少嘅。而相反地，啲傳統股或者啲保守性少少嘅資產就比較硬淨啲嘅。而家目前市場嘅氣氛就係咁咯。所以雖則話巴巴佢 AI 或者佢嘅投資價值依然仲喺度嘅，但係最起碼以一個中短期嚟講，巴巴未必會係即刻爆嘅一隻股票咯。而要留意嘅就係巴巴咧，其實有條短期嘅上升軌係形成咗嘅。講緊係11月21號嘅低位啦，同埋今個禮拜低位形成嘅一條上升軌。而巴巴係最好唔好跌穿呢條上升軌。如果跌得穿呢條上升軌嘅話咧，咁短期嚟講會有一波跌浪出現嘅。呢條上升軌講緊係152至到153蚊呢個區間。假如巴巴真係不幸跌穿呢個關鍵位嘅話咧，咁就有機會會落到去前浪底147蚊嘅一個位置啦。OK，呢個都要留意翻啦。所以巴巴目前嚟講，如果你話撈底嘅角度嚟睇，又或者會唔會轉勢向上嘅角度嚟睇嘅話咧，我覺得都仲係未可以確定到呢個升勢嘅。至於有邊啲股票係嚟緊比較短期內就會爆，或者某啲個股係短期內會爆嘅呢？呢個係我工作坊嗰邊再講多少少啦。正如啱啱所講，板塊係會輪動嘅。嚟緊邊一個板塊當中嘅領頭股增長潛力最高呢？當中嘅選股邏輯、選板塊邏輯等等，我喺工作坊嗰邊教多少少，喺留言區嗰度就可以報到呢個免費嘅工作坊啦。好，下一隻就講講中移動941。中移動咧，你見到其實佢都係一個橫行嘅格局嚟嘅。但係中移動值得留意嘅就係咧，其實佢調整嘅幅度係比較淺嘅。如果你睇翻恒指嘅話咧，恒指喺10月以嚟嘅呢個大型上落調整市嘅話咧，其實佢11月中呢個高位係破唔到10月頭嘅呢個高位嘅。即係佢係行緊一個 low highs 嘅。但係睇翻941嘅話咧，其實佢係行緊一個 high highs 嘅。好明顯地見到咧，11月中呢個高位係破到9月嘅呢個高位嘅。
咁所以由呢一點你可以睇得到咧，其實中移動都係比較抗跌少少。咁一嚟佢呢個資產類別都係一個防守性嘅資產類別啦，咁所以佢同大市嘅相關度係低少少嘅。咁二嚟就係中移動佢本身個走勢都係比較抗跌少少，咁所以中移動你會發現佢同恒指嘅走勢係有少少不關聯嘅，就係咁樣嘅一個原因。而近期一個比較關鍵嘅位置咧，就係88.2啦。咁講緊嘅係12月2號嘅高位啦，同埋11月26號嘅高位。咁呢兩日咧，其實都係冇辦法升得穿88.2呢個區間嘅。咁26號嘅高位就講緊88.1毫半啦，咁其實都係差不多88.2呢一個價位，咁所以呢度會係一個短期嘅關鍵位置啦。假如中移動要突破向上，由一個橫行嘅走勢出現一個轉勢向上嘅話咧，咁佢必須要升得穿88.2呢個區間。咁如果你係學生朋友嘅，留意埋呢個位置會唔會係一個雙綠嘅一個信號出現嘅？咁如果突破嘅時候，同時間仲有雙綠出現嘅話咧，咁會係一個比較好嘅信號嚟嘅。咁而睇翻週線嘅話咧，其實941今個禮拜成個星期咧，其實都係一個牛熊爭持嘅狀態。咁畢竟雖然話恒指今個禮拜升啦，咁但係因為中移動同恒指嘅關聯性比較低少少，咁所以恒指升緊嘅時候，中移動都今個星期冇乜點升。咁但係就唔係話中移動弱嘅，純粹係因為佢哋本身關聯性低啲咁解嘅啫。咁而睇翻日線嘅話咧，你亦都見到禮拜四五咧，其實去到30天線都識得停嘅。呢兩日去到30天線都係即刻有個承接啦，先跌而後升啦。咁所以其實中移動係唔弱嘅，咁只不過需要等待嘅就係等佢突破88.2，會係一個突破嘅關鍵位置。咁假如可以突破到呢個位置嘅話咧，我相信佢係有機會有個動力係可以破到前浪頂嘅。咁再加上而家港股整體市場氣氛都係偏保守嘅，咁中移動都係其中一類保守嘅資產啦。咁你見到而家市場氣氛都係偏保守啦，一啲炒得起嘅股票都係啲內險或者其他保守性嘅一啲資產。咁中移動都係一類保險嘅資產。咁所以嚟緊中移動會唔會炒得起呢？咁就我覺得係可以留意嘅。咁當然啦，唔係話現價即刻去部署啦。咁但係你需要等佢88.2睇下可唔可以升得穿。同時再配合埋市場氣氛，如果都係 keep 住保守嘅話咧，咁就睇睇中移動會唔會炒得起啦。咁假如佢真係升得穿呢個價位嘅話咧，咁下方一個比較大嘅支持位就係86蚊啦。86蚊係今個星期嘅浪底啦，同時間咧亦都係50天線交界嘅一個位置嚟嘅。咁所以86蚊呢個區間咧係一個比較大嘅支持位，或者叫做一個大機會跌唔穿嘅一個價位。咁假如佢真係出現一個突破性嘅行情，咁止蝕擺喺86蚊就係一個比較合理啲嘅價位嘅。好，咁以上就係呢條影片想同大家分享嘅內容啦。咁大家記得俾個 like，咁我哋下星期再見啦，拜拜。